嗱，呢度最難得係咩咧？喺珠海市區啊，咁就總價120萬，係咪到精裝修嘅3房單位嚇，70個平方米嘅咋？呢一度咧比大多數嘅發展商都要多出嚟1個房間嘅。嗱，露台呢邊咧朝南向廳出嚟啊，咁就有兩面嘅採光，有個轉角位喺呢邊嘅啊，更好嘅採光同埋舒適性咧，我覺得係非常之 OK。好，嚟翻嚟啦，呢個大廳咧係3.3米到3.4米嘅開間啊，你過嚟呢度睇下。嗱，我入門開始睇起啦。咁就好實淨嘅一個裝甲門啦，搭配3個智能門鎖標配嚟嘅。咁跟住咧，廚房呢度，其實幾好嘅喎。嗱，我坐喺呢個廚房位置啊，嗱，睇到呢度咧係升盤啊，咁就空間亦都可以單槽嘅。跟住呢度有一個大嘅中島台面啦，啊，同埋一個半開放式嘅設計。咁需要中廚嘅時候防油煙啦，咁平時食啲生果啊或者小食啊，咁就直接攞出嚟食，咁就好方便嘅。跟住咧就老闆牌3件套啦，呢度抽油煙機啦、灶台啦、消毒碗櫃點嘅，都做得中規中矩，同埋儲物個空間咧都好充足嘅，大家都睇到啊。咁同埋呢邊咧又比較大嘅一個操作台面，可以放好多嘢啊。咁有啲不足嘅地方咧係佢雖然送咗你一個飄窗台，所以令到你呢個操作台面好大啦，但係咧你要開窗嘅話。有啲冇咁簡單嚇。OK， 我哋再睇下呢一邊嘅裝修嚇。咁其實我哋交樓嘅時候咧，呢個成個鞋櫃係俾到我哋，一共咧就3格啊。嗱，佢嘅空間其實好合理嘅，一個標準嘅一個皮鞋男裝嘅，一啲問題都冇。OK， 因為呢度仲有一格啊，咁所以係3格嘅。咁就由呢一邊開始咧，咁呢度就唔係交付標準啦。咁佢到時收樓咧會係一個白牆交俾我哋嘅。同埋咧，到時候咧會預留好雪櫃位俾我哋嘅，喺呢一個位置啊，咁樣咧你就可以放翻自己嘅一個雪櫃啊。但係我哋而家可以參照翻佢呢邊嘅裝修嚇，將呢一邊鞋櫃整體按翻呢個色調延伸過嚟啦，再包翻落呢度啊，轉翻嚟呢度延伸到電視牆呢邊，咁就令到裝修一個好強嘅整體性啦。同埋即使你係71平方嚇，咁就3.4米唔算太闊嘅客廳啦。望落去咧都足夠闊落嘅啊！呢一度單位咧120零萬咧，其實都好幾襟玩下嘅。嗱，嚟翻到我哋房間嘅位置，第一間房咧係佢哋嘅 BB 房啦，做咗榻榻米，因為其實佢後邊咧係送咗我哋飄窗台嘅。咁利用飄窗台做榻榻米啦，慳空間啲嘛。咁即使呢個房間唔算太大，一樣可以擺到1.2米嘅床啦，有大面積嘅採光啦，同埋咧一個書台嘅位置俾到我哋。對面咧就係衛生間啦，呢一個咧就衛生間咧。用嘅咧係呢個恩仕嘅一個衛浴設施咁就1、2、3、4件套啦，而有一個智能馬桶嘅呢一邊咧就淋浴間就稍微收窄咗少少空間上邊嚟講都夠用啦，同埋咧亦都係明窗嘅設計一個細3房嚟講咧，呢一個配置係 OK 嘅。跟住隔離呢一間咧係書房，呢個咧就多一間房啦，咁送俾你嘅。咁佢嘅好處咧就係雖然唔係好大啦，但係個採光面OK 嘅，即使我哋呢個細3房，但係每一間房咧都唔會話暗房嚟嘅，都有比較好嘅採光，比較大嘅採光面。嚟到主人房呢邊咧，嗱咁就有個衣櫃俾到我哋啦，其實都 OK 嚇，咁標準櫃啦，3格到，咁大致上咧係去到4.6米嘅一個衣櫃，通頂嘅一個設計啦，同埋呢度咧我比較中意嘅咁就兩面270度嘅大嘅採光面。不過佢呢個床鋪擺咗1.8米床咧，可能擺得大咗少少啦。佢就會同埋我哋嘅飄窗咧就連埋一齊望落去好似好大咁樣。當然啦，但係呢一邊嘅話咧就做唔到3米落地啦。如果要3米落地嘅話，個床咧可能要窄翻少少，去到1.5米咁樣。大家可以自行去思考一下。咁喺裝修上面嚟講啦，同埋舒適性嚟講，呢個房間佢嘅好處咁就喺市區嘅位置啦，同埋價錢咧都比較平咁首期俾到20萬到啦，每個月供3、4千蚊可以拎低呢一套精裝修嘅3房，性價比都係好高嘅。唔知道你又點睇咧？